今日係文哥嘅 run 4269，地點係根丁森巴呢個孫悟空廟隔離。呢度我未走過，第一次嚟走，希望有驚喜啦！哇，好靚嘅 campsite， 呢度有個廁所，我喺度平地啊，呢度可以睇雲海啊！早上起身，好靚，山頂。我喺度種蘑菇㗎喎，專種食用專。好，繼續向前，有排上啊！呢部車靚喎，幾度攞張相嚟睇佢？哇！係，影下你，佢哋講翻兩句，靚冇呢度。嗱，介紹下呢度咧，有山明水秀啊，風水好啊，地結人靈啊。如果你喺呢度 camping 3日，包有壽財。嚟，發財發財！師傅講咩就咩啱㗎啦。院長講嘅。哇！呢度幾靚嘅樓車。幾靚嘅，幾靚啊！係喎。如果冇炮 head 聲，我哋都冇上嚟嘅睇下。係啊。係咯。A 開外，有冇跌咗係你？你執翻張相咁靚。電話有冇？我冇攞。嚟，佢哋有冇機會呢度 book 翻晚？幾靚睇，有開我喎呢個。係喎。呢兩架嘢咧，左睇右睇，右度，應該係斜，係靠 helicopter 上嚟嘅。helicopter 吊過嚟嘅，係啦，喺山頂嘅，哦。哇！幾靚啊！呢個喺對面都係喎，對面你睇。得喎，喺度冇。幾靚高喎。好啦，喺度可以 book camp，影下電話先。呢個唐人7月係少啲人嘅，每年都係。哦，你電話咧，我喺度。咧 OK。book 嗰兩堂車都得，喺個冷氣嘅。我未整好，我未整好啊。喺上邊度自己搭啊？自己搭。車 cam 都得嘛，喺車入邊瞓都得嘛。好多人嚟車 cam 嘅呢度。車上到啊！我睇到你廁所三蚊有，你知冇？廁所三蚊有。計人台計一堂車㗎，所以科排科全部係。計人台計夫，計人頭嘅佢一個人貴嗰啲啊，幾十蚊啊，最少係咪50？ 65到80啊，佢睇地方㗎啦。不過通常係冇係講其他地方空冇咩人係咪？佢係隨便嘅。呢度啊，上高佢唔一樣睇。咩月份啊？就最多雲頭容易睇到雲。日日都有啊。天氣好撚頭痛啊！係咩？不過最靚係咩月份？過年前咯，即係年尾啊，年尾啊，放風嘅時候啦。我係住呢度嘅，我都好耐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冇得走咗啦，行翻落山。上廟，我哋上廟。我哋而家去孫悟空廟。孫悟空廟，阿勇帶我去孫悟空廟。上孫悟空廟。或者飲啤酒中意仲早啊！我哋6點35分嘅啫喎。孫悟空廟都好食力咗，好多個。係咯。出汗嘛點？出下汗啊！冇走到啊！出個汗。冇變。睇你班都係打孫悟空廟嗰度反變啦，你嗰度。係啦，我哋嗰度入嚟㗎嘛，行翻上去咯。我哋嘅紙啊，都係打嗰度翻啊，我哋。唔知咧。6點40分，我哋又走到翻西咗，所以佢哋話安子喺度上去孫悟空廟轉一個窿落翻嚟，5個 K。好啦，繼續啦。我哋將架車落嚟嗰個位啊，安安，阿勇喺我前面。呢條係孫靈公嘅路啊！哇，鋪到幾靚哦，有街燈啊！哇，好斜！好去神廟拜下先。哇，呢個廟靚啊！呢個係孫悟空廟，落去拜下冇？孫悟空廟啊，靚啊，有做蛋啊應該。
哇！呢度有條路出嘅，未開。嚟，哇！呢個 campsite 喺度仲靚，嚇！6日5夜我俾你聽。封閉咗喎。我等到隻飛啊！仲有㗎啦。古董嘅嘛，嗰啲買攞嘅時候。哦，特都隻飛嘅，靚喎。呢度60溝一日，嘅就只有間西人。係計車啊？一個人頭啊？個人頭一日。哇條！哦。係咪一日定係總之個頭啫咩？一日一個人頭啊！真係靚 ，Rainforest Park。啊，有興趣啊，打個號碼019-863-8765啊。啊，有幾個靚位啊！啊，呢個靚位。G1、G2，哇！喺度向人 cam 啊，靚喎，好魚喎。喺度私家車都可以嚟啊，唔使科標啊。哇！有廁所嘅。哇！可以帶埋狗嚟，幾開心。豬塊，哇 ！barbecue， 海鮮 ，good， 碎啊！哇！發現咗一個裝修緊嘅泰國餐，哇！有個打卡嘅車喺度 ，Mazda MX-5，哇！玻璃都冇喎，哇！冇人嘅喎，呢間嘢做到一半喎，差唔多7、8、8嘅啦喎，哇！呢度食泰國餐又靚啊！如果整好咗，哇！好 ，Yeah, Graham, yeah. Go here, no. No. Fun. Go. Yeah, the first one. Go. Big fun. Yeah. 你第二名快啲。嗱，隻雕喺後邊好近啊，俾貼士你啊。啊 ，friend 又嚟緊啊。啊，加油！啊，咪雕。好靚！啊，落晒又返到啦，收工過年。啊，麥格蘭唔長啦，好短嘅啫。7點25分。啊，麥格蘭嗰個環境就好靚，開始有少少冷地嘅感覺。啊，飲罐水沖涼啦，食飯。嚟。好啦，去沖涼啦！啊，今日嘅班就到此為止啦，啱好出到多少汗，啊唔係好長，但係好爽，因為新地方。OK，係咁先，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